為咗填補我一個遺憾，反而帶嚟另外一個更加大嘅遺憾。撞鬼喎！做咩唔着衫㗎？劏死牛你都冇理由走過嚟，都冇人地方。我啊係幫你做一個 time machine，幫你翻返去舊時嗰度揾翻你爹哋媽咪啊嘛。媽咩啊？你好嗎？你都唔屬於呢個世界嘅，走嚟呢度做咩啊？我知道今日有人喺度拍戲啊嘛。老爺啊！邊個講落嗌啊？條屍有毒啊！條屍有毒啊！你都識講啦 ，My talent is not being your OA。有冇搞錯啊？我記得係佢。如珠如寶，超級，你揾過啊？但係點解成日你阿媽個樣黃咗嘅？我今日擾亂咗條timeline。十熟九頭咁望住人。如果我媽出咗事，我出唔到世啦。嫌可菜啦，兄弟！響呢20分鐘內，只有呢度嘅人入過廁所，我肯定係你哋其中一個偷咗我棚金牙。呢一個世界咧就咩都有可能發生，不過咧就應該講證據。得係件事。有人出到價啦，咪幫下手啦！你記唔記得應承咗我同我去都影㗎？梗係記得啦。我唔會攞啲咁嘅嘢㗎。我好耐冇翻嚟㗎啦，點估到會發生命案啊！心入面嗰種內疚，王家衛。你梗係認錯咗我媽生大佬啦！你唔係翻嚟，你係走唔切。偉哥，唔好去啊，好危險㗎！明安，老闆你小心啲喎，你一陣產生咗蝴蝶效應，好大鑊㗎。條屍去咗邊啊？咁即係話，我哋平時見到嗰個河伯，其實係個鬼啊！